又有阿瓜蘇啊！今日我哋繼續講 Saucony 嘅跑鞋啊，黑白雙殺喎。恭喜你又多對黑色嘅鞋，其實我覺得呢對學你話齋係靚仔嘅襯衫咯，着牛仔褲一流。換雙隻牛仔褲。又有阿瓜蘇啊！今日我哋繼續講 Saucony 嘅跑鞋啊，黑白雙殺喎。呢個係 Triumph 最新嘅23啊。咁我哋之前都講過22啦，係有啲乜嘢咁大嘅分別咧？轉頭話你知。你唔講呢一對，唔俾你講啦。咁呢對咩嚟啊？呢對咧就係颱風啊 ，Hurricane 啊嘛。 25喎。Hurricane 同埋 Triumph 點解我哋會擺埋一齊講咧？因為佢哋本身兩對鞋嘅定位都係一啲慢跑 daily 嘅跑鞋。縮緊呢裏邊咧 ，Hurricane 咧最 premium 嘅 cushioning 嘅一個系列嚟嘅。咁所以如果佢哋兩個擺埋一齊咧，究竟個分別喺邊咧？點解我哋會擺埋一齊咧？咁而家咧就可以俾個機會你講點解啦？點解嘅？點解啊？點解啊？嗱，喺23係今次最大分別咧，佢嚿膠係加闊咗嘅，同埋多咗呢一楷。係啦，除翻啲22出嚟，哇！啲殘喺度咧，證明我成日着咯。係啦。咁呢一度咧係最明顯嘅呢個膠。呢個位置係啦。咁佢前面呢一個咧 PWR Run 呢個 PB 呢個膠啦，佢上一代咧其實係啲前掌會比較多少少嘅啫。係啦，但係今次咧成嚿好慷慨，佢踩落係好舒服嘅，你每一下都覺得係緩衝咗成個腳感啦，同埋你每一下受嘅力係相對冇以前咧咁大嘅，覺得係。其實都幾好練嘅。望下，即刻彈翻轉頭。咁 Hurricane 又點樣咧 Hurricane 其實最主要咧係 for 扁平足嘅朋友仔着嘅。見到咧，其實佢腳內側呢個位置啦，呢度同埋 Triumph 相比咧，見到呢個位置做高咗少少，咁令到你去頂翻住嗰個腳內側同埋足弓位置，等佢唔好塌咗嚟咧，令到受傷。其實特別咧係我手指公而家準備伸入去呢個位咧，伸落去呢度即係呢個位啊，啱啱好頂住。呢個位係明顯嘅。咁佢呢個叫做 Center Path 嘅技術啦。咁其實咧，有啲似一啲扁平足嘅鞋咧，其實而家佢哋唔會話特登我做高足弓淨係頂住，反而佢會用好多一啲嘅可能斜少少啊嘅技術咧，就去矯正翻你隻腳，即係扯你。即係掹翻你，佢唔係扯，係即係頂住啫。唔係啊，呢個佢係話會有一個拉伸嘅技術，所以叫 Center Path。但係佢呢個位佢唔係加硬嘅，因為佢係腍腍地嘅。近睇你會見到個物料分別啦。係啊，其實佢係分開都係兩浸嘅。因為上邊呢個咧就係頭先講嘅 Power Run PB 嗰個膠。點樣肯定佢咧？後邊有寫嘅。下邊呢一楷嘢咧，又係另一隻膠嚟嘅，咁所以就上面腍啲，下邊硬啲，就做翻個承托啦。佢呢個位其實係都係做厚咗嘅，個布料啊，係個布料等做厚咗。因為 Hurricane 咧，其實你摸落去個鞋脷裏邊都係有條橡筋啦，面嘅物料咧，其實係一個針織布面啦。係應該兩層嚟嘅，因為其實咧我而家擺手指入去啦，見唔到啲腳手指嘅。你見唔到嘅呢個位置，但係佢做到好似一層咁咯，我都唔識解釋。鞋頭呢個位其實加硬咗嘅，同埋佢呢度有兩條反光 VM 物料啦。係咩？你拎個電筒出嚟照一照唔該。咦係喎係 VM 嚟喎。肯定 VM 啦，車頭燈啊嘛。因為驚太黑係咪啊？成個鞋面其實咧會望落去咧個 supporting 咧就感覺上好足夠啊！我自己嘅睇法，但係個布料夠紮實係啦。咁但係呢隻咧？呢隻咧其實咧，我覺得佢最新嘅唔同位置咧，其實佢個腳踭呢個位係做高咗。哦，就係後邊呢個。係啊，呢個位置做高咗。啊，之前係平嘅。係咪我錯覺咧？呢一隻係好似襪套式嗰隻感覺強烈，呢隻就真係似網面鞋嘅感覺多啲嘅。我覺得佢呢個織法啦，同埋佢呢一對嘅織法咧，其實你好明顯嘅，其實係爭少少嘅。佢個織法，佢個腰位咧係細窿啲嘅，但係你黑色呢個係大窿啲嘅。織服織，木蘭當唔識。咁但係你話對比底下嘅話，其實點解佢會有唔同嘅 setting 嘅兩隻？每個人嘅腳型都唔同，咁所以咧佢特登做咗一啲正常足弓或者高足弓嘅朋友仔啱着嘅鞋啦，亦都放翻一啲啱扁平足嘅朋友仔。咁你起碼喺用嗰陣時，再多個選擇，令到你 match 翻你隻腳型。喂，但係我啱啱望到咧帶位嗰個旁邊咧，呢個膠又唔同啲嘅，同 Hurricane。Hurricane 相對嚟講咧就冇咁多燙咗落去嘅膠嘅 supporting 鞋，你同埋鞋內籠咧兩隻咧
都差唔多，都係差唔多厚實係啦。咁但係我會覺得 Hurricane 嘅後踭位係薄啲，係啊 Triumph 呢個多啲，同埋佢多咗呢個 Achilles 個位，即係保護住啦。扁平足嘅朋友仔啦，佢落腳嗰時佢可能比較多用腳踭，佢一開頭着會唔舒服，所以等做薄少少俾佢咧，等佢唔好話咁多唔舒服嘅位置啦。係。咁同埋你見兩個鞋底都唔同嘅，其實 Hurricane 嘅鞋紋係會相對深厚啲嘅。係喎，因為好多時扁平足嘅朋友仔咧會成日磨腳啊，咁所以佢相對容易磨蝕對鞋。但係我覺得佢呢個白色嘅 Power Run 呢個膠突出嚟咧，即係呢隻叉啦，我叫做，我覺得幾有型。因為佢個 design 型係嘛？唔知喎，總之型咯。但係我覺得佢呢個係有寓意嘅，即係當你個有咩寓意啊？嚿膠呢個中間呢個白色膠咧，當磨蝕咗就係同你講就開始要換鞋嘅意思咯。叫咩事？即係嗰啲車胎嗰啲有條坑紋跟住一啲光頭底喎，就開始要換鞋咯。因為你最外側嗰啲磨蝕咗嘛，咁你去到就最直接就係磨白色嗰個位啊嘛。咁都俾你諗到，梗係啦，天才啊真係。Hurricane 呢個啲紋會淺啲，咁會唔會話即係個里數會做得冇咁多咧？其實就唔會嘅，兩個嚿膠都係用同一款嘅物料啦，咁所以佢嘅耐磨程度應該 suppose 係一樣嘅。佢會淺紋啲咧，因為佢本身正常足弓嘅朋友仔或者高足弓嘅朋友仔落腳咧係相對冇咁多歪腳啊，或者冇咁多捽腳嘅情況。係，咁所以佢落去嗰陣時，相對磨蝕嘅程度咧就冇咁高嘅。佢摩擦力冇咁強。咁所以如果咁講嘅話，即係其實如果我想個里數多啲嘅，咁就可以考慮 Hurricane 多啲咯。又可以咁樣講，同埋你見 Hurricane 其實你覺得歐陸啦，其實都比較 fashion 啦，相對2襯3啲咯，可能黑色啊嘛。冇，我冇咁講。恭喜你又多對黑色嘅鞋。點解呢個 Triumph 咧，佢鞋頭呢度個紋會密啲，係踭位嘅外側佢又會密啲，反而中間呢啲咧就係啲三角形嘅大塊。究竟又有啲咩嘅巧妙喺裏邊咧？因為好多時咧，大部分嘅人落腳咧都有機會係腳踭落腳啦，係外側落嘅。係。咁所以佢一做腳內側做高咗咧，你落去嗰時就歪嗰陣時咧，佢都係會比較貼落去啦。所以就扁平足嘅人咧，就用內側落多啲。係啦。而唔扁平足嘅朋友咧，或者個腳弓嘅肌力夠嘅朋友咧，就用外側落多啲。所以你咁樣望咧，其實扁平足嘅鞋款啦，呢個位置係高身啲嘅。哇！我見到啊！哇！咩咁係呢個位係真係淺啲啊嘛？我諗緊點望嘅，咪打橫望咯。你水平線望啊嘛定係？哦，明你講咩啦 ？Yes, I see。兩隻鞋嘅物料又差唔多，都係定位，都係定位差唔多啦，係啦。咁但係你嗰個功能性係放唔同腳型啦。係啦。咁但係我又問咗問題，個重量又會係咪差唔多咧？正常應該扁平足嘅鞋會重啲㗎。Triumph係252，唔算重。以一個 protection 鞋嚟講嘅話，唔算。我覺得係真係唔重嘅。爆半嘅 Hurricane 25係278，學你話齋，真係重咗啲喎，教授。實係重嘅，因為佢有 protect 多啲個足弓位啦，同埋扁平足嘅人士嗰個腳，佢哋叫做唔係一啲健康嘅腳型啦，所以變咗佢係相對要保護性高啲啦，定係厚啲嘅。即係你都唔係好健康嘅啫喎。對住你都仲健康啲。OK。佢內側咧高啲嘅呢個鞋咧，通常咧我諗應該係挨住300嘅，我印象中。舊款嘅跑鞋應該唔止添，係啦，所以而家依一對竟然係278，我係有少少驚訝嘅。同埋因為你始終見佢哋啲物料啦，其實佢都係即係鞋面嗰啲嗰個棉花唔係好多，係。咁所以其實佢應該係喺個鞋面上就用咗偷輕嘅技術啦，令到佢冇咁重。咦？你又拆咗個鞋墊出嚟喎？望下啫嘛。但係佢個鞋墊係有原機嘅喎。有咩原機啊？超強泡沫 SRS 鞋墊。佢嗰個鞋墊見到個 support 啦，但係嗰個鞋墊紋係好得意。係交叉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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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交叉井。菱形啊！簡單啲啊，好多個菱形。不過佢特登寫住有 arc 呢樣嘢嘅喎，真係有照顧你足弓喎。Triumph 嗰個，差唔多樣，應該都係有嘅。呢個足弓位都有嘅，唔同色咯。差唔多啊，差唔多，差唔多啊。個鞋墊應該係冇分別嘅。以一個鞋墊嚟講啦，你望下前面咧，都幾厚，係都幾厚嘅。即係你睇下，佢係好厚實㗎。
但係以往我哋見到啲鞋墊係薄嘅，我將 Triumph 22嗰個剝出嚟知嘅，佢都好厚喎，厚㗎，都厚喎。不過隻膠好唔同，呢隻係嗰啲真係直膠咯，海綿啲嗰種感覺嘅。最接近都係我覺得似發泡膠，但係佢係高密度嘅發泡膠，高密，所以佢有回彈性嘅發泡膠。差啲咧好窩心嘅。其實咧每一個人咧都會想知道，呢對鞋嘅 heel drop 有幾多咧？睇鞋墊啦，鞋墊會寫咗俾你㗎啦。係啊，咁 Hero 其實係6mm啦，Triumph 係10mm。咁10mm 好啲定6mm 好啲？唔好問啦，上機試啦我哋。好啦。喂，着咗上腳咧，我覺得咧，即係 Hurricane 呢對咧，第一個感覺就係咧頭先講嗰樣嘢啊。乜嘢啊？嗰個足弓位嘅 support 係好強啊嘛！好明顯，即係佢有少少頂住你，但係同時間咧你又 feel 到你啲腳趾咧斜斜地咁樣撳翻住嘅。所以咧就我覺得我企得好直啊而家。伸直咗個人啊！我覺得而家 Triumph 呢一對啦，同上一代比咧，個鞋感係唔同咗，好腍好彈。唔係因為佢嗰個 Power Run 嗰嚿 PP 膠，真係俾係成隻掌你喎。係啦，之前咧可能你會仲覺得啊落腳有少少腍字字，好唔舒服嘅感覺。啊！但係今次就係哇係彈住向前啊！彈住向前，彈住向前。但係如果你話，你想開快啲嘅話，你覺得你而家依隊會唔會 OK 啊？應該會好少少，因為佢每一下都係回饋緊你向前跑緊，有回饋添啊！有回饋感覺。回報高。你做咩嚟？回報高啊！你話步步高 DVD，啲 Triumph 呢對鞋，即係大家都知啦，一定係入門級別啦，protection 為主啦。咁但係有冇話，呢一個鞋你暫時你會推介俾邊類型嘅跑步嘅朋友咧？我覺得邊類型都適合我。哦，嗱，即係咁樣講啊，我當一啲依啲咁樣啦，係，佢攞你嚟慢跑着呢啲嘅啫嘛。啊，咁但係你可能 nature 又係着呢啲喎。哦，普通去呢條跑下步又係着呢啲喎。係。咁咪咩人都適合咯。即係如果你咁講嘅話，其實新手啊或者老手其實都可以考慮下入嘅咯喎。其實咩水平嘅人士都適合着。水瓶座係咪？水瓶座要問陳曉東或者問楊千嬅。哦，OK，咁你都答到嘅嚇。咁我有問題問下，落踭嘅時候咧，係預咗外邊嗰個鞋紋係會多啲嘅。踩內啲同踩外啲個分別真係會大啲咧。嗱，而家我咁樣踩外啲咧，其實係好腍嘅。踩裏邊咧，其實係有 feel 到硬少少頂住咗嘅。哦，即係佢會有一個明顯嘅感覺啦。係。因為佢外質係做少咗嘛。係。所以每一下落腳其實 feel 到腳內質多過腳外質。咁呢度係 Triumph 啦。咁嗰啲 Hurricane 係點嘅咧？咁要敲俾你試下啦。唔係啊，你都有啊。好啊，你換住鞋先，我跑住先。等我落去先。好嚟3、2、1。喂，咩啊？我跑咩？唔係我 rehab 緊。rehab 緊做咩啫？唔係，我想試下究竟個鞋究竟喺唔同嘅方位裏邊會唔會有唔同嘅感覺嘅？咁你而家呢個感覺係邊個位最大感覺啊？我覺得最大都係足弓啦，然之後就係 hamstring 啦。我以為你最大感覺係隻腳嘅問題添。係啊，就係個 hamstring 有啲緊。hamstring 有啲緊啊，使幫你踩兩腳。唔需要啦。喂，講起踩兩腳嘅話，你覺得你轉咗對鞋踩咗上腳之後，個第一個感覺係點？哇，硬好多啦！Triumph 佢本身個踩落個鞋感係腍好多，好彈噶嘛。係。而家就好實淨，好似有啲嘢咧。踩嗰種平地嗰啲石屎路咁樣咧，硬撲撲嗰啲感覺咯。哦，因為佢最底嗰個膠嗰個 supportive 係會硬啲，好強啊！係啦，會強好多咁樣。咁如果跑嘅時候又會點咧？小心啲喎。我慢慢嚟嘅。你知你玻璃嘅小子嚟㗎。喂，我自己咁樣跑啦，佢唔似有280 gram 嘅重量咯。佢似幾多 gram 啊？其實好輕喎，我覺得。佢係輕嘅鞋，落去嗰個鞋。係啊，好輕個。我覺得佢最重應該真係個中底嘅問題。其實都唔係好覺，我自己覺得。如果你有得試 Triumph 嗰對咧，轉嗰陣時咧，踩落個鞋感咧，你 feel 個重量邊度嚟？我都冇得試，冇辦法啦。我試過22啊，Triumph 22啊，佢係厚實好多嘅。係啊，即係我又未去到你話嗰種好腍嗰隻，因為始終嗰個 Power Run PP 嗰個膠唔同。但係而家呢一對咧，其實佢嗰個 Power Run PP 嗰個膠咧，都係全掌咧，所以其實佢會 feel 到，即係如果大步啲，其實都腍，唔係真係咁硬。我喘氣，喘氣啦，聽到。辛苦就係啲辛苦，不如落嚟俾我啦，好啊，佔地下先，
我正接你啊！因為我本身係好抗拒着扁平足嘅鞋嘅，係，因為我唔中意有唔中意俾人標榜啊！扁平足。no， 唔係我係唔中意有少少頂住嗰種鞋感啫。哦，即係你有腳弓頂住。係腳弓唔舒服啊嘛，你始終本身已經唔係好舒服啦，仲要俾人頂住喎。我好少可着扁平足嘅跑鞋嘅，咁但係呢啲我着落去嗰種感覺其實唔似有扁平足鞋嘅感覺嘅。係啦，呢個就我頭先所講，因為佢唔知點解感覺上話咁多 protective 或者咁多設計上面嘅嘢，但係同時間佢俾你感覺係輕好多。嗯，同埋我每一下落去啦，其實我係 feel 唔到我足弓有嘢頂住，反而我最 feel 到頂住個位係腳內側。腳踭嘅內側就係頭先所講嗰樣嘢，因為佢呢隻鞋咧個鞋頭咧相對嚟講闊少少，咁變相你啲腳趾用得好啲。係啊，咁所以就變相你嗰個扁平足係啦，嗰個位就好似，咦，擴開咗嚟幫你頂翻住，唔係窒咗一個位咯。係啦，以前啲鞋係窒咗一個位幫你頂上去啫嘛。腳板底按摩。係啊，你個腎唔好，個心唔好。哎呀，係啦，但係我就要問一個問題啦，即係如果咁樣講嘅話，係咪扁平足嘅人士就啱着，而唔係扁平足嘅人士就可能相對嚟講就未必咁好咧？我會覺得咧高足弓嘅同學仔就未必啱咯。咁但係如果你正常足弓、正常拳嗰啲就 O K 嘅。嗯，好啊。咁但係如果你話呢對鞋對比頭先 Triumph 啦，兩個都係同一個 category 裏邊嚟講啦，你覺得點解啊？點解我要揀着呢對跑步？你如果想多啲 protect 或者多啲實在感嘅話咧，可以揀呢對。哦，即係你嘅意思係腳嘅踩落踩落去嗰種感覺。啊，因為佢相對會比較貼地啲嘅。係跑嗰陣時，係嗰對就真係會有少少彈下咁嘅感覺。咁所以其實呢對又係新手仔、新手朋友仔啊、新手仔嗰邊咗。係啊，新手仔都好適合㗎啦。係。好啊。咁我又問你一個問題啦。係。兩對你揀邊對？我可能都會揀呢對。你揀呢對啊？原來你都係個貼地嘅人。因為可以襯衫。得唔得？呢件衫同呢條褲好襯咯，好似唔係好啱我隻色，好8減1啦。跑，繼續跑，繼續跑。啊！做乜嘢啊？好攰喎，睇下你。攰啊！今日都唔係你試。唔係啊，咁扮下攰都好。多謝。兩隻鞋俾到嘅感受係咪真係好唔一樣咧？對於我係扁平足嚟講嘅話，係會明顯大啲嘅。因為每一下咧落腳咧，佢都係會頂住個足弓啦。咁所以每一下都會覺得有啲嘢個足弓係有啲嘢喎，有啲嘢喎，幫我 supporting 咁樣。係咪啫？你係咁撳。唔係，即係我想示範俾觀眾睇咧，Triumph嘅鞋咧外側嘅踭位有少少離地嘅，即係好少啫。我哋擺咗鞋盒就會明顯少少，咁我可以咁樣戳俾大家睇。你試浸掣喎，出記喎。兩對都係咁樣 A 記 A 記，平 A。究竟呢對白色同黑色個價錢係點樣咧？一三九九啊！一三九九係邊對啊？兩對都係。Oh my god！咁你會揀邊對啊？我梗係揀黑色啦，都估到你㗎啦。唔係我揀黑色係純粹因為我中意黑色啫。係啦，我嘅建議就係因你嘅需求而去買，就唔好因為真係為咗個樣同顏色咯。因為其實 Triumph 仲有好多唔同顏色嘅。又問一個問題就係話，咦，性價比如何啦？我覺得1399一對daily 鞋啦，再加埋 functioning 啦，咁其實性價比高嘅。買對鞋咧，其實唔係淨係得個 design 嘅，最主要就係睇你俾啲咩物料你嘅。咁如果以 Triumph 而家我攞上手嚟講嘅話咧，膠，即係佢個膠係真係俾足料你嘅。咁所以咁夠膠嘅話，咁其實個性價比又真係膠嘅，係啦，即係我咁睇嘅係。但係我都係會 suggest 翻大家啦 ，depends 自己個需要啦、需求啦。唔係，即係兩對個膠都好膠，你明唔明啊？但係我咁樣講，咁樣會正常足弓嘅朋友咧，都適合着扁平足嘅鞋嘅。唔係呢對，其實我覺得呢對學你話齋係靚仔嘅。襯衫咯，着牛仔褲一流啊啦。下半身着牛仔褲，推介俾朋友嘛。推介啊，尤其是你一啲初學者啦，經常慢跑啦，或者你已經係跑開一段時間，但係想揾啲恢復性嘅跑鞋啦，叫做。因為可以 recover 跑啊嘛，咁呢啲係 OK 嘅。如果你話唔係嘅，我唔係跑步嘅，我係 leisure 多嘅，或者可能2合1嘅，咁咪都可以試下嘅。即係如果想變成彭于晏就買啦。彭于晏係代言人啊。
咁啊，除咗知道而家呢兩款嘅唔同啦，個特色啦、個重量啦，甚至乎個價錢啦，係啦，可以大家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你聽，究竟你中意邊對多啲嘅？記得你係要 share 俾大家知，等大家留言多啲俾我哋知，我哋先至知我哋啲咩係揾俾大家知㗎。冇錯啦，好啦，咁啊，仲有啲咩同大家講？拜拜。好啦，拜。